通訊呢個行業入邊咧，我俾大家舉一個例子，以後你哋去做翻相關嘅呢啲個股或者提前去做潛伏嘅話，去參考我呢個技術面嘅分析，好嘛？邊隻個股咧？就係浪潮數字，浪潮數字呢個係港股嚟嘅。大家睇翻呢隻股票啦，佢係技術面，睇翻呢個波動帶，波動帶呢度冇顯示出嚟啊，喺呢度。波動帶佢呢度有一個比較特別嘅指標，可以俾到大家睇到呢個行情嘅走勢啊。呢度一直向下嘅，我琴晚同大家講過，如果參考呢個波動帶嘅話，咁 K 線運行喺中軌同下軌之間呢個區域，即係下邊呢個區域咧，係唔值得大家去做噶嘛。咁要上嚟中軌同埋上軌呢個區間先值得大家去做噶嘛。咁當前呢個位置咧已經去到邊度咧？係咪上翻嚟呢個中上軌呢個位置咧？而且按照布林帶嘅規律嘅話，咁收口之後開始開口，一個開口向上開口嘅。好明顯呢個位置已經係睇升嘅階段嚟嘅。啱好呢個位置我哋睇翻呢個 K 線圖上邊呢度，喺60日均線已經上去啦，喺60日均線呢個位置已經上翻去啦。呢個位置呢條係60日均線，啱好企穩喺60日均線。60日均線係我哋去參考一隻個股中期走勢嘅一個趨勢嘅關鍵嘅節點嚟嘅。咁60日線已經突破咗，意味住呢個行情開始上升。當然，如果從一個角度去睇嘅話，可能會有偏頗。我哋睇第二個角度，周 K 線圖。周 K 線圖咧，同樣喺呢個位置，大家見到啦，同樣係收出一條比較大嘅陽線出嚟嘅。咁喺我哋嘅布林帶呢度咧，呢個位置已經去到邊度啦？去到呢個中軌嘅位置啦。對比前面呢一段行情，運行喺呢個下軌。我呢度放大少少啊，呢度前邊一直運行喺呢個中下軌呢個位置 K 線，但係周線圖呢個位置已經翻到中軌呢個位置，即將突破。所以喺呢個角度嚟睇嘅話，已經係日線同埋周 K 線兩個不同周期共振，所以共振即係日線睇升，周 K 線亦都睇升，所以共振嘅話意味住行情真正嘅拐點已經出現啦。當然我仲有第三個角度。第三個角度，我睇翻嘅日 K 線圖啦。日 K 線圖呢度，除咗我哋嘅價格之外，仲有個成交量。咁成交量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大家可以好明顯咁睇到呢個成交量係放大嘅，睇唔睇到啊？呢個成交量嘅放大對比之前個行情嚟睇嘅話，好明顯大好多。咁而且呢個放大成交量呢個階段嘅價格維持不變。喺呢度橫盤震盪震咗差唔多2個月嘅時間，咁橫盤震盪喺呢個階段，成交量放大，意味住機構或者散戶喺呢個位置建倉入場，咁佢哋買得多，咁成交量肯定會放大噶嘛，係嘛？所以喺呢個位置，成交量放大，意味住建倉嘅程度已經滿倉啦，或者差唔多達到我可以推升嘅階段啦。咁今日所表現出嚟嘅行情，已經差唔多突破呢個橫盤階段嘅高點向上行，而且從我哋頭先嘅技術面去日線、周 K 線兩個角度再去睇嘅話，行情已經真正面臨咗一個突破。所以佢雖然都係屬於我哋通訊行業嘅一個企業，但係今日成個港股嚟睇嘅話，呢個代表性嘅企業已經表現出嚟嘅話，接住落嚟可能如果前邊已經升得比較多嘅半導體調整嘅話，咁資金撤換出嚟會去炒作咩咧？可能會炒作通訊呢個方向，而且呢個方向又有 SpaceX 即將上市所帶起嚟嘅呢一段情緒或者熱情嘅炒作，所以喺呢方面話有基本面邏輯，有消息面嘅推動，有技術面嘅提升，所以多重角度嚟睇嘅話，呢種行情都係值得我哋關注。